晚煮咩餸？特濃番茄紅衫魚湯，影片下邊有詳細食譜，馬上去片。25蚊一份又幾抵嘅，有成6、7條咁多。呢個紅衫魚呢太細條，咁我就唔食噶啦，直接煮湯嗰陣時搓爛佢，所以我哋唔需要打輪。劏呢啲紅衫魚呢，小心佢呢啲刺呢係好尖嘅。嗱，呢啲魚子呢可以食嘅，你可以留返佢都得。洗乾淨嘅魚，我哋擎一擎水。呢個番茄呢，我哋洗乾淨之後切幼粒。咁你中意去皮呢，可以去咗皮先嘅。我哋煎香呢啲紅衫魚。煎到金黃，反轉。煎到兩面金黃嘅時候呢，我哋將嗰啲魚搓爛。我細個嗰陣時有養貓嘅，煎貓魚呢就係咁樣煎，連埋骨搓爛佢。撈飯俾啲貓呢，啲貓就好中意食。煎到呢啲魚都金黃嘅時候，我哋加入一片薑，加入滾水，冚蓋小火煮佢10分鐘。煮好嘅魚湯呢，我哋將嗰啲渣隔走。我哋落一啲薑，炒一炒呢個番茄。呢個番茄煮到軟爛嘅時候，加返我哋嘅魚湯落去，加入呢個豆腐，再煮多佢5分鐘。加返適量嘅鹽，些少胡椒粉。咁呢個特濃嘅番茄紅衫魚湯呢就做好。